小強喺度做咩咧？對唔住啊，東哥，我應承你，我以後會聽你電話噶啦。拖你幾日，你而家先至蒲頭？你有冇玩嘢啊？唔係啊，東哥，因為我啱啱開始出嚟做咧，真係有啲驚，我過唔到自己啊。借錢嗰陣你又口爽爽，嗌你開工你喺度扭扭擰擰，都唔係嗌你做雞喎，做鴨啫嘛！你以後聽電話。呢位大佬，咩事有事慢慢講。邊位啊？我哋係佢啲朋友。係啊，sorry 啊，東哥。小強啊，你唔夠錢使同我哋出聲啊嘛？爭幾多？嚟，大家夾錢。咁多位大佬，呢度唔夠啊！我差阿東哥10萬蚊。係12.7萬啊！你幾日冇翻工㗎啦？你為咩事借咁多錢？我同阿 Paula 搞嗰個婚禮，越搞越大，又周轉唔嚟，我又唔想令阿 Paula 失望，咁咪問咗阿東哥借10萬咯。啊，東哥點都好，呢啲袋住先，當利息，個尾數我聽日還俾你。你哋三個㗎？呢個雞水咁多息都唔夠還啦！總之一日未還晒啲錢啦，一日都要開工啊！東哥，咩事啊？ V2 嗰4個富婆又彈咗4件 PR 出嚟啊！搞錯啊！我成個場啲鴨俾佢彈晒，我去邊度揾鴨俾佢啊？你搞掂佢，走！阿東哥，我想搞清楚咧，係唔係我哋今晚揾到啲錢就可以帶佢走咧？係，我認錢唔認人。我啱聽到咧，你哋好似唔夠人用，我哋試下得唔得？唔係講笑啊嘛！主啊，鴨唔係食嗰隻，係做嗰隻喎。冇諗咁多，好多時都係陪下笑、陪下酒咁嘅啫。就當係我哋為咗幾千年嘅父權社會還翻俾啲女人 ，OK？教主，東哥，最主要咧而家係我哋有冇可能一晚就揾翻啲錢先？咁就要睇下嚇，你哋有幾搏啦嚇！我係做硬㗎啦，咁但係呢啲可能名留青史嘅污跡嘅嘢咧，我唔勉強你哋。教主你都豁咗出去咯，我驚咩啊？估唔到幾廿歲要做陳皮鴨，死就死啦！多謝咁多位大佬。OK， 東哥，我哋可以上路。喂，4位靚女，靚仔到。我哋係 Super Senior。頭次過嚟乜，非要坐監坐到鬼宅呢蹦出嚟嘅啫，請教古古怪怪，都唔知想嚇死人定笑死人啊！呢頭次過嚟乜，非要坐監坐到鬼宅呢蹦出嚟嘅啫，請教古古怪怪，都唔知想嚇死人定笑死人啊！不累啊！哎呀，仲係老鴨嚟添啊！我都話呢個場唔好玩㗎啦。7月14都未到，已經上晒嚟啦！死嘢啊！我仲以為去咗倩女幽魂嗰間蘭若寺添喎。咁多位大佬，你哋走先啦，一個死好嘅全軍覆沒啊！唔好嘈，而家當係母親節，招呼下啲母親，不過係人哋嘅母親嘅母親啫。喂，個個凍晒喺度做乜嘢啊？唔使做啊，仲快啲過嚟，過嚟 I'm coming。你好，好靚仔咩？邊個叫你坐埋嚟啊？你稱得我起咩？阻佢佢。唔好意思。你好。哎呀，你真係好靚仔啊！仲好結實添噃。呢件肥肥地有啲肉地噃，啱晒我胃口。過嚟坐啦。有眼光。咦？近睇先發覺，原來你係一個高貴大方、雍容華貴嘅靚女喎。我最憎人唔得老實㗎啦。我係靚女嚟嘅咩？我係靚太嚟㗎，我有老公㗎啦。企定定喺度，成班人係你最練口，快啲過嚟俾我檢查。搞錯啊！
水蛋，越換越臭。幾位老闆玩得開心啲啦嚇。喂，咪走住，過嚟斟茶遞水，唔好呃鐘啊！哦。喂，你哋諗住喺度齋坐飲酒食生果啊？我翻屋企食都得啦。係咯，應該玩下嘢，氹下我哋開心得噶嘛。哦。哎呀，我哋最叻就係氹人開心同玩嘢嘅。呢個魔術係我阿爺留咗4代俾我，睇嘢。違反地心吸力不。各位觀眾，失傳已久嘅佛山無影腳，2隻腳唔見咗1隻腳，又有翻，係咪好犀？你咧？唉，算啦算啦，叫經理入嚟啦。唉，換晒佢。唉，越嚟越騎呢，一蟹不如一蟹。得喎，換走晒我哋，點幫我小強還嗰條數啊？嗱，我哋走啊真係唔緊要，但係如果我哋走咗，你哋蝕底㗎。咩意思啊？哇！而家幾多點啊？出面冇嘢揀㗎啦，我哋走埋，你幾位等天光做晨運咯。咁又係喎。咪係咯，嗱，如果你肯留低我哋，我包你哋 happy 過去紅館。如果唔 happy 又點先？我唔 happy，我哋每人飲1支。嗱，你話㗎？兄弟 ，music。獨自困惑，心中有結，你要讓我知。求你有遲疑，講出你心裏事。前兩眼是先得不知略有爭話語。即生自我，你可必須見過多一次。不怪啦，再解過即赤事，放開嘅我嘅驚奇，戀不愛意，愛這隻戒指，仍有啲無行意義。難求緣分知，難求全合意，始終都有多一次。何妨平淡事，何妨全力試，不要問我咩事。難求緣分知，難求全力試，始終都有第一次。何妨平淡事，何妨全力試，不要問我咩事。願你兒淚盡息，奉獻出待一次。到益咗，總是痛苦，總是難忘。唉，真係過咁耐啊，今晚都算係代表作啦啩？我仲唔係代表作啊！一次過見到4件文化遺產喎。我董天耀話：從今日開始冇嘢可以難到我哋嘅。係你多謝邊個先？你多謝小強哥。多謝。唔係小強哥冇咁嘅特殊訓練機會俾我哋嗱，以後一定要多多關照嚇，知唔知？咁但係各位，咁由於我哋幾位都係社會嘅棟梁啦嚇，所以今晚發生嘅事咧係一定唔可以講翻出去嘅，所以整翻個例牌。5、6、7、8，忘記他。若然有偏言隻字，泄露人前，地必五雷轟頂，天誅地滅。誒，揾啲嘢食。哇！頭先你好似荒無多龍，你都頂得住嘅，擒上嚟咯。最成熟佢喎。唔係嘛？喂，做咩？小強，小強你喺邊啊？喂！咁樣，
啊！係我唔好，係我兩班兄弟，令到你哋成日話俾啲阿婆抽水，我唔配做你兄弟，係我衰，係我。唉，陳江仁啊，你係咪黐線㗎？做兄弟俾人幫下就自己冚自己，咁呢啲嚇冚死自己好耐啦。咁咪係咯，我去揾僆毛啊，你兩個都幫我瞞住港男啦。仲有啊，我哋三個成日窒你，攞你便宜，你咪一樣粒聲都唔出。係咯。總之咧，我哋 Super Senior 4個人一條命，就算有咩困難都好，一齊解決。一齊解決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我哋幫我哋，你要還啊！要還嘅，聽唔聽？我會還㗎啦，教主，我會還㗎，我背脊好痛啊！帶佢翻去啦。